上個星期 PD 喺佢哋 official 嘅 IG 嗰度發布咗最新嘅產品 Mobile Strap。其實我半年前已經收到佢嘅 sample， 玩咗一陣㗎啦。一開始收到嘅時候咧，覺得件事都唔係好穩陣，成粒的得糖咁。玩咗一排之後咧，識得用啱個力咧，發覺其實又真係幾方便㗎喎。但係呢個 Anchor Link 相信大家都玩過啦。全新呢隻佢叫做 Micro Anchor， 睇條繩仔幼咗咁多，其實佢本身就係放翻啲細嘅 accessory 同埋啲相機仔嘅。拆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只要向上一拉，咁佢就甩咗㗎啦。拍落去咧就塞咗個頭落去先，一撳落去搞掂。暫時成個系列咧有3個 product：crossbody strap、cuff 同埋 crossbody 嘅 multi strap。有3個頭俾你掛翻電話同啲 accessory 落去嘅，咁你又唔使驚條褲冇褲袋咯。有得拆扣出嚟，相信遲啲可以當 accessory 咁買㗎啦。cuff 就係專係 for 電話同埋相機仔嘅。crossbody strap 嚟講咧，我冇收到 sample， 不過係 for 掛相機嘅。佢本身條 strap 好舒服，可以加4草嘢，買個8字扣，我攞咗嚟做 crossing 條 strap。官方話3月開始就會喺美國市場率先售賣啊，香港嘅話就慢慢等下先啦。